係我啊，又係玩翻 One Piece。咁啊，今次到打克利克啦。咁啊，邊個咧？唔記得咗佢名啊！香吉士Sanji 嘅老家啦。咁啊，我睇下個被捕有冇佢份先，冇喎。咁我哋用烏索普打，好升翻個 level 先。用啲 cons 加翻嗰啲能力值先。其實烏索普個攻擊力幾高喎。哇！佢啲要求幾低嘅喎，咁快又升到個技能。OK， 好，出航。OK， 好似要殺咗邊個個噃？唉，我睇多次先。係啦，要殺咗鷹眼，阻止咩開始進攻，再不鎮壓。唔好理啦，打啦。即係咩啊？鷹眼有冇可能啊？喂，好唔掂喎，睇嚟我係咪用錯咗？即係佢攻擊力係高啊，但係攻擊速度好低啊！你睇下，好殺埋呢邊個海軍隊長，唔係海軍隊長，海賊隊長。哇！唔扣，真係難搞啊！睇嚟呢關都要打多次嘅啦，又點樣？咁咪嗱嗱聲超別，費事煩。懶人啊！OK。唉呀，好趕時間啊！唉，真係打得好麻煩，唔擾用。
係咪要阻止啲毒氣彈啊？但係啲門全部都開唔到喎！哇哇哇！咦，好似喺開頭嗰陣時冇 set 到佢技能，真係冇。兩隻，哇哇哇哇！咩事啊？黐線㗎，胸大啊呢啲叫。好鬼忙啊！我好似我冇乜唔夠佢打嘅，扣好多血我啲。佢真係唔係好扣血喎。佢仲避埋我一招大喎，好似就死咯。都幾大鑊，俾人刀仔捅我喎。我俾佢吉到得返。我俾佢吉到見紅啊！唉，36隻收位上場，真係唔掂喎喂！唉，冇理佢，睇佢唔到。哇！冇炸我啊！咦？
真係好難搞啊，大佬。好，搞掂個大佬先。もう十分に楽しんだ。俺は帰って寝るとする。哦，鷹眼話返屋企唞啦，去玩夠。我而家俾人韞住咗，走唔到。呢啲招 OK 喎。好快，都係爆。快啊！因為咧，阿烏索普啲招大技咧，佢放緊即係掉緊上去嗰陣時咧，嗰啲敵人都可以喐到，咁變相佢哋真係有時即係離開咗你攻擊範圍啦。快啲出嚟啊！喺邊啊，星星人！我要咁遠先啦。好 ，miss 咗大技。
躍上したやつほど殺しやすい敵はいね哇哇哇！ここがてめえの墓場だ。ここは俺の死に場所じゃねここがてめえの差不多了吧死に場所じゃなけりゃ一体誰の死に場所だ。お前のだよ。誰も俺に好，收你皮。勝負の果てに笑うのは常に俺だと決まってる。行儀は悪いな。パンチだな。喂，未死？咩啊嘛？咁大鑊！真係好大鑊！唉，又要玩多次，之後先玩。好啦，咁啊又打完一節啦，OK，咁啊好，下次見啦。